Hello，大家好，我係登騰。嗱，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山水名城呢度啊，有好消息啊！嗱，有留意開山水名城呢邊嘅一個香港朋友咧，就可以留意呢條片啦。咁啊，基本上依家咧就係山水名城3期呢邊咧就進入咗我哋嘅一個清本價啦。咁啊，依家最平嘅一個價格咧就係做到咧就依家係去到5988啊，包精裝現樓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呢邊依家山水名城呢邊我哋嘅入住率，大家見到真係越來越高啊！咁加上咧，我哋33棟呢度啦，或者係一個我哋32棟、31棟啊，無論南向北向呢邊咧入住率真係好高。大家見到冷氣嘅一個主機位就知道啦。特別呢邊啊，中間呢棟啊，真係非常之多人入住噶啦。嗱，咁啊，所以呢個消息咧，亦都係 OK 啊。咁啊，除此之外咧，佢嘅一個價格依家啦，5988，同埋咧就係現樓包精裝啊。咁啊，去到翻咧呢個咁嘅價格。大家之前有留意開價格嘅啊，可以留意呢條片啦。同埋嗱，仲有第二點就係我哋呢邊咧係幫大家補貼翻3萬蚊嘅團購費，即係等於咧你合同價幾多就買幾多，就俾幾多錢啊。同埋咧之後我哋嘅一個去到翻咧交樓之後嘅一個去到我哋嘅一個交稅啦，或者係去到翻去開天然氣啦，呢邊咧所有我哋都幫大家去一條龍之後嘅一個服務啊。咁啊，除此以外咧，山水名城大家知道啦，佢嘅地理位置咧係成個鼎湖嚟講咧係最核心嘅，無論交通配套方面咧，大家都睇過唔少片嘅啦。同埋喺樓下我哋嘅一個超市啦，都係喺度，我哋嘅都係已經開咗嘅啊！我哋嘅超市咧都已經開咗噶啦，係啦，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我哋呢邊嘅一個而家嘅價格咧，嗱，真係非常之新啊！有留意開呢邊嘅，咁咪 OK 啦。同埋咧，擔心呢個團購費嘅問題咧，嗱，我哋呢邊都幫忙大家解決埋啦，係咪好吸引咧？嗱，今期介紹呢套咧，我就係其中介紹呢套北向嘅102平方嘅一個價格，5988嘅61萬有成交啦，係真係61萬啊！同埋咧，我哋嘅一個我哋轉頭咧，我都會上到去咧，就係有裝修完嘅，帶大家睇下佢嘅一個景觀啦。之後咧，再去到實地啊，帶俾大家睇睇佢現場嘅一個坐向點樣，同埋佢嘅景觀點樣嚇。之後咧，我哋都會片尾咧都會有2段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大家知道啦，山水名城咧係有2種交樓標準去俾到翻大家嘅，任大家選擇㗎。OK， 而家事不宜遲咧，上到去我哋嘅其中嘅一間屋睇下佢嘅一個交樓之後裝修完之後嘅效果點樣 ？OK， 好啦，咁啊上到嚟咧嗱，首先睇翻套咧都係高層嘅，同我哋轉頭去實地嗰度咧就相差都唔遠噶啦。咁呢個咧大啲，但係咧基本上我哋係睇翻佢其中一個交標啊。咁呢套房咧咁啊亦都屬於中高層嘅。咁啊同我哋轉頭去睇個戶型103平方咧，就少咗一個房嘅。嗱，呢間咧就係剛剛裝修好咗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嗱，呢種咧就非常之多人揀啦，呢種通鋪嘅。大家見到咧，佢用嘅一個地板磚咧，都係一個我哋嘅深灰色嘅一個地板磚嚟嘅。咁加上咧嗱，成間屋咧都係採用我哋嘅一個白色嘅如家白牆身啦，同埋咧做埋雙眼皮㗎，我哋都係會做埋雙眼皮俾大家。咁而且咧，我哋嘅房門，大家見到啲房門咧，都係會配翻我哋相同於地板磚嘅顏色。咁所以咧，佢會搭配上邊咧會好好多嚇。咁呢個房間咧亦都係嗱交標，我哋會其中一個咧都會做好翻咧呢個俾大家嘅啊，呢個窗啊會做俾大家嘅。因為呢間咧就係已經賣咗㗎啦。咁只係咧帶大家嚟睇下佢嘅一個高度同埋裝修咗之後嘅效果。嗱，其實我上到嚟之後咧，未開燈之前咧都好光啊！嗱，呢個業主咧就當時咧就要求咗我哋開發商呢邊咧就拆咗呢個推拉門嘅。咁其實如果你話我想買翻轉頭去103嘅，我想唔要呢個推拉門做成咁樣都得啊，都可以同我哋提翻呢個條件 OK。嗱，佢咧就改咗出嚟之後咧，嗱，大家見到高度啊，呢個中高樓層嘅高度非常之靚仔啊！因為依家咧就呢幾日咧都會暴雨噶啦，咁可能天氣上邊咧就會多雲啲，但係都阻止唔到咧呢個我哋嘅一個景觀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鼎湖山嘅山脈啦，非常之靚仔啊。咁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水坑嘅一個自建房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新區嘅樣貌啊。咁其實呢個地段咧，我開頭都講到噶啦，係非常之成熟啊，無論係交通配套，仲係醫療方面咧，都係非常之正噶。嗱，咁啊北向嘅單位咧，所有都咁樣幫大家封好窗嘅。但係呢種封窗咧，嗱，大家見到咧，就基本上可以打開嘅。嗱，呢啲都係可以打開噶。咁如果你話平時我翻香港嘅，咁啊有個好處啦，
咁都係所有鎖翻窗咧，就唔會話有灰塵啦，或者係有落雨嗰時咧，嗱過幾日咧，呢幾日都係暴雨嘅。咁我鎖翻之後咧，就算點落雨咧，都唔會影響到我哋陽台啊。咁陽台你可以用翻自己擺翻個茶几啦，或者係擺翻個休閒椅喺呢個位置，睇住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啊！嗱，咁房間咧亦都採用咗通鋪嘅。咁我哋因為佢呢戶嘅一個廚房咧稍微細啲啊，我哋入嚟睇下佢交樓標準。其實我覺得山水最用心嘅咧就係佢就算上牆磚咧，都係用翻呢種咧同地板磚一樣嘅顏色。咁樣我唔會就花里花碌啦，咁樣會搭配翻得非常之靚仔啊！嗱，咁交樓標準咧就係呢邊嘅3件套啦，洗掃台呢啲全部做好晒俾大家㗎。呢個消毒碗櫃啦、燃氣灶啦、抽油煙機呢啲全部都有嘅，呢個都係幫大家做好晒嘅。咁而且咧洗掃台呢啲啦、窗啦全部做好晒，吊頂啦都係做好俾大家㗎。咁所以其實呢種交樓標準咧，其實我哋當時都同佢哋老總傾過，佢哋話裝修一套其實佢哋都係唔會點賺錢嘅，呢個包埋裝修，因為佢呢啲交樓標準咧算係比較高嘅。OK， 我哋房間咧都係所有通鋪晒入去嘅。咁我哋北向嘅單位咧，佢就拆唔到個飄窗嘅，但係咧我哋可以利用翻呢個飄窗咧，因為佢飄窗係非常之大嘅，咁所以可以利用到咧佢嘅一個用處啦。嗱，佢寬係80㗎，80厘米，咁都係比較闊嘅。OK， 咁所有嘅一個燈掣啦，都係用翻我哋呢邊配翻呢個都係屬於深灰色啲嘅一個燈掣嘅顏色啊，會配翻搭翻呢個顏色。咁再其次入到嚟衞生間呢邊咧，嗱呢邊工位咧都會係做好晒咧，就係一個我哋嘅一個淋浴區啦，洗掃台啦、馬桶呢啲都有嘅，都係有2種裝修風格嘅。咁我開頭講到咧，都會係最後咧會俾大家睇下2種裝修風格嘅對比啊。嗱，房間都係一樣噶啦，都係通鋪入去嘅，都係帶有飄窗嘅。主人房都係嘅，主人房因為呢個主人房咧佢特別啲㗎，佢係南北對流嘅，所以咧佢呢個咧會大啲，即係尺數同埋佢嘅一個房間會多啲啊。嗱，都係衞生間啦，或者係我哋嘅膠標啦，同呢個一樣嘅。咁仲有一個細節咧，就係話基本上燈掣咧都會預留有 USB 嘅插口啊。呢個咧其實如果有呢個插口咧，證明咧佢嘅一個即係會比傳統一啲插座咧就會好用啲啦。包括預留翻咧我哋香港用戶嘅一個插座啊，呢個大家見到啦，呢個係沙貨插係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其中一個交樓標準，同埋佢嘅一個景觀啦，同埋佢嘅一個其中高度睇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啊。嗱，轉頭咧我都會去到實地，再帶俾大家佢嗰套103方高樓層嘅，亦都係睇翻出去嘅景觀同埋佢嘅一個通風採光係點㗎？要有櫃底先。好啦，咁啊翻過嚟我哋31棟呢度啊。咁今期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個2804啊。呢個咧就係102平方嘅。嗱，31棟有個好處咧，大家見到啦，佢係2梯4戶嘅，2個電梯。咁呢邊2戶咧就係一個南向嘅97啦，同埋呢個大啲嘅。咁我哋呢邊咧就係102平方嘅。呢個咧就係4房嘅117嘅。咁我哋睇翻呢套嗱，呢套同大家報價格先就係啱啱開頭講到嘅61萬啊，首付10萬，月供大概咧就係2000蚊左右嘅一個呢套啊。咁即係其實去到翻咧就真係5988咋，61萬。咁基本上依家咧呢個佢包埋裝修係包埋裝修嘅。咁呢套咧啱啱交樓標準咧，其中一個我哋香港朋友裝咗修出嚟嘅。咁入到嚟咧，其實就係相差唔遠嘅，但係呢個咧就稍為會係即係我之前一直講過呢個102咧，我個人都係比較中意嘅其中一個戶型嚟㗎，因為咧佢嘅飯廳喺呢個位置啦，廚房咧係大啲啊，佢呢個比我哋啱啱120幾個係大啲嘅。咁呢個廚房咧就稍微去到翻闊落啲啦，咁而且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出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收陽台啦，收陽台都係有俾大家嘅。咁主要咧就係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啦，係點樣先？嗱，我哋翻個31棟咧，其實同我哋啱啱一個高度咧係一樣嘅，都係我哋嘅一個中高樓層啊。睇翻出去咧，同樣呢個景係非常之靚仔，61萬包裝修現樓有咁嘅景，大家覺得 O 唔 OK 先？呢個景咧，我覺得真係你揾無論係
個景觀啊，仲係樓下嘅配套啦，仲係交通配套啦啊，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嘅。所以我開頭講到地段點解決定佢嘅價格，就係有呢個關係喺度㗎。咁周邊成熟，大家就知道㗎啦。咁所以呢個戶型咧嗱，102平方，依家5988啊，呢個得呢個咁嘅價格，仲去邊度揾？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依家嘅一個價格啊，我拍晒心口同大家講咧，就已經係去到清貨價嘅一個俾到大家噶啦。而且我哋亦都係幫大家補貼3萬蚊嘅一個團購費啊，呢個先係最吸引噶。之後咧，我哋會幫大家咧收樓啦，同埋我哋交稅啦、開戶口啦、開銀行戶口啦、交維修基金呢啲所有我哋都會全部服務到底啊！所以咧大家覺得咁嘅價格同埋依家我哋補貼嘅力度夠未先？夠唔夠大啊？之後咧我哋片尾咧都會有2種交樓標準會俾大家睇嘅。因為啱嗰套咧係其中一個，另外一個咧就係房間鋪木地板嘅。咁呢套房102嘅戶型咧，基本上係3房2廳2衛嘅。咁入邊咧，我哋再過少少都俾大家睇睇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衞生間啦，客房啦。同大家講咧，北向呢啲咧，佢標槍所有都係要保留㗎，打唔到嘅，因為佢嘅一個要放空調嘅 AC 位啊。咁入到嚟主人房咧，基本上咧都係同主人房同我哋啱啱嗰間咧都一樣大嘅啦，放1.5米8床到2米床完全冇問題嘅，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北向嘅一個景觀，無敵景觀啊 ！OK 㗎，呢個景觀。呢邊咧帶有我哋嘅主人房衞生間，3房2廳2衛，咁完全體現到咧呢個戶型嘅一個實用率真係非常之高嚇。因為咧其實去到翻咧，佢又唔會話呢個主人房衞生間對住我哋嘅一個床啦，或者係呢邊啊。咁所以呢邊嘅戶型咧，我覺得都係非常 OK 嘅。因為呢個102方咧係北向咧，我覺得嚟講嘅話係我自己個人都會比較中意嘅一個戶型啊。所以大家5988，61萬嘅一個總價，10萬嘅首期啊，我哋補貼3萬蚊嘅一個團購費啊。之後咧交樓之後嘅一個交稅啦，同埋帶大家去開天然氣啦，所有我哋都會幫大家去做晒啊。即係售後服務全部一條龍幫大家做晒 OK？ 咁樣吸唔吸引啊？如果有興趣嘅，聯繫翻右上角我登強呢邊嘅一個 WhatsApp 啦，或者係微信啦，隨時俾到翻最新嘅一個一手資訊俾大家。好啦，今期節目介紹到呢度，下期見，拜拜。